我哋少林詠春咧，好注重由入門開始咧，講緊我哋徒手啊，我哋講緊我哋徒手就已經係練緊嗰個內連手同埋外連手，嗰個外連手。咁其實咧，呢幾下手咧，除咗大家去對練之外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哋係有用一個騰圈。咁點解會咁得意嘅咧？有啲騰圈就大細，咁當然啦，因為大細咧，亦都係因應一個人嗰個高度啊，或者手嘅開合啊，去調整嘅。咁有啲人就玩嘅時間咧，譬如我依家用一個細中嗰個圈玩咧，一般就啱嘅。咁一般嘅時間咧，譬如話我哋用個騰圈咧，就係我哋玩一個內連手。內連手、外扣手、外連手，我哋咧可以喺呢度係玩嘅，係喺呢度借住呢個騰圈咧，係將你個手咧唔會去飛踭，唔會去過龍，係用一個工具咧係嚟幫你去練嗰個手部。其實大細圈都可以玩得到嘅。Even咧，譬如咁大個圈咧，你就要入嗰個關入得多啲啦。嗱，細圈其實都玩到嘅喎。細圈我哋甚至乎可以將佢咧就係話可以走啦，呢扣咗喺第一關、第一節嘅關嗰度，呢度玩到。咁視乎你個人中意啦。扯捶又得啊！本身咧亦都係有人可以去練扯捶。